我唔係話佢煮啲嘢唔好食，不過即係你視覺上會覺得，咦，我唔係喺日本嘅咩？點解即係我唔係諗住食啲日本嘅地道嘢，應該係個日本人煮俾我嘅咩？真心咁樣講啦吓，就話其實你哋介唔介意？大家好，歡迎嚟到可公仔嘅頻道，你哋好嘛？冇錯，今日我就去咗一間非常之和式嘅酒店嗰度住啊！嗱，講真，呢一間嘢我上網 check 過啊，係1997幾年起嘅，總之都成50幾年前啦，係嘛？50幾啦，應該係咯。咁嗱，講真，呢一度呢係感覺上非常之昭和年代 feel 嘅啊，好有80年代70年代嗰種 feel 啊嚇。咁好啦，今日我就想講咩呢？就係嗱，我其實上網，其實我嚟咗呢度之後呢，我就冇點樣睇清楚啲人去點樣講呢間酒店嘅，因為我揀佢呢，因為佢價錢唔係太貴啦，同埋佢都幾大下嘅，都幾方便。但係隔離左右就乜都冇嘅，有個 Lawson 喺嗰邊啦嚇，咁其他嘢就唔係話好多。咁好啦，頭先呢食緊飯嘅時候呢，即係喺呢度食緊飯嗰陣啦。我杯茶好得意咧，食緊飯嘅時候咁我就想睇下啲人咧係點樣評分，即係呢間酒店噶啦嚇。咁之後我就發現咧，佢嗰個 rating 咧都麻麻地啦，3點幾左右嘅。咁就睇咗一啲負評，咁我想同大家傾一傾嘅。咁其實呢啲負評係咪真係負評咧？就想問下大家，你哋覺得點樣啦？嗱，大家都知㗎啦，嚟到日本 customer service 咧係真係好重要㗎嘛，即係好普通嘅一樣嘢咧，即係意思係你去到邊度都好似5星級服務咁樣㗎啦嚇。咁奈何啦嚇，近年呢啲服務咧好多人都話啦，即使我自己喺度住咗咁耐都好啦，我都 feel 到嘅係真係 downgrade 咗嘅。係真係差過以前嘅。嗱，我哋睇一睇其中一個評價先啊。嗱，咁佢就話咧，嗱，我喺2025年年尾啦，就同屋企人去旅行嗰陣咧，就住過呢間酒店嘅。咁一到埗咧，就覺得呢度咧比想像中舊好多啊。雖然入口行入去嗰陣咧，就聞到一陣好香嘅氣味啦，但係正如其他評論講嘅，即係有其他人都係咁講，話咧客房咧，尤其係即係有水嘅位置啊，呢個浴室啦、洗手間啦，都有一陣好怪嘅味道啊！我俾大家睇一睇啊！嗱，大家可以睇到啊，啲床單又真係幾舊嘅，即係唔係咪即係一睇落去花哩花碌嗰啲，其實我麻麻地啦，即係好以前 feel 啦。咁盞燈咧都係好爛㗎啦咁電話都係黃琴琴嘅。咁呢個更加唔使講啦，呢個即係睇戲先見過啫嚇。好啦，咁我哋睇下究竟個廁所係咪真係一陣味啦？嗱，個廁所感覺上有少少恐怖啦，即係我而家開殘晒啲燈㗎啦，但係佢硬係好似好陰沉咁樣啦，所以我本來諗住咧今日呢度可以講怪談啊，不過都係算啦。咁我聞一聞先，即係聞下佢係咪真係話有味啊？嗱，咁我又唔覺得佢真係有味喎，所以我覺得可能唔同房啦。係咪好無聊啊？好，咁再睇下佢寫咩先。好啦，咁我頭先就坐喺呢度講嘢啦，好和式嘅呢度啊。好啦，咁佢就話咧 check in 嗰陣咧，幫佢哋嗰個日本職員歐小姐咧個態度就好好，令人咧感覺非常之舒服嘅。咁頭先我 check in 嘅時候咧係一個日本嘅叔叔啦，佢都 OK 嘅，非常之友善㗎，睇上去啊。好啦，房嗰方面咧就係對住一個私人沙灘嘅，所以如果天氣好嘅話咧，嗰個觀景咧係會好靚嘅。咁我哋住喺呢個和洋室啦，空間都幾大嘅，咁個雪櫃都幾大嘅。嗱，俾大家睇下，佢真係有個私人沙灘喺呢度嘅。嗱，呢度就係露台啦，露台咁過去咧就係對面就係一個海灘嚟嘅。不過就而家黑掹掹睇唔到啦。咁好啦，俾評價呢個人呢，佢就係有俾錢去食呢個晚餐㗎啦。咁樓下嗰度先見到呢，就有個好大嘅食場嘅，咁就可以喺嗰度食早餐啦、食晚餐咁嘅。不過就要事先預約㗎嚇。咁我就冇預約到嘅。不過頭先見到啦，因為呢度係嗰啲泡沫時代起嘅，所以咧係好大嘅嚇，淨係食嘢嗰個地方都好大啊。咁好啦，佢話啲嘢食咧，真係
菜式好少啊，應該係自助餐嚟㗎。咁就話咧，而且唔好食啦，同埋咧話啲餸咧有冇10款都成問題咁飲品方面咧就淨係得水啊、茶啊，同埋凍紅茶咁樣啦，同埋一杯咧好似用嗰啲橙汁粉咧沖出嚟嘅物體喎。咁佢就諗住飲翻杯呢個山啤啦咁佢咧就行去 counter 嗰度。咁咧，佢就話咧行去 counter 度咧，就見到一位外籍嘅女職員喎咁就成個人咧就什麼手踭咁樣撐住張台咁樣喺度撳緊手機，或者駝晒背咁樣嘅。咁佢就話咧佢話佢都未開聲問點樣去 order 咧，個女職員咧已經係咁樣啦，即係意思就喺呢度 order 咯咁啊。嗱，講真，佢話佢見到呢樣嘢之後咧，就真係覺得咧呢度嘅 customer service 咧係差到極點㗎。其實去到呢一度咧，我又想咁樣講啦喺日本嚟講咧，呢一種 service 咧，我真係未見過。唔係，我意思係真係幾差嘅，如果咁嘅話。但係如果你話其他地方嘅話咧，真係有㗎喎。我一啲都唔覺得太出奇嘅，所以好啦 anyway 咧繼續讀埋佢呢篇嘢先啊。咁佢就話咧嗱。今時今日客人呢，當然就唔係神啦，我自己都有做過飲食業，但係人工呢都係靠客人先有嘅，咁最基本嘅態度應該都要有啩咁啊。唔可以話係因為外國人就算嘅，你喺日本做嘢呢，就應該有基本嘅專業嗱。咁我都贊成佢咁樣講嘅嚇。好啦，然之後佢就話咧嗱，早餐方面咧就有麵包啦，又可以配咖啡啦，不過咧就唔係牛奶嘅，係加工奶嚟嘅。咁飯嗰方面咧，我都覺得咧唔似日本米啊，因為啲米咧係比較長啲嘅。OK，咁佢就話咧因為咧晚餐就有飲酒，所以咧佢 check out 嘅時候咧，職員咧一個外籍嘅男職員咧就同佢講話要俾錢咁佢咧就用咗1萬 yen 咧俾錢嘅，係俾現金嘅應該咧係要找翻9000 yen 俾佢嘅。但係佢咧就竟然即係個外籍職員啦，就咁咧將一沓9000 yen 咧，即係將一沓1000 yen 咧擺喺個托盤嗰度，即係大家都知啦，日本你俾錢咧咪有個盤咁樣嘅係嘛？咁咧喺呢一度咧佢又開始有啲唔開心啦喎點解咧？嗱，因為咧嗰個外籍職員啦擺嗰1000 yen，即係嗰9000 yen喺個托盤上面嘅時候咧，佢係冇數俾佢冇數俾佢啦，同埋擺得唔清楚，即係一沓咁樣擺上去，搞到咧要佢拎起自己數啊。咁佢就話啦如果淨係齋住嘅話咧，即係唔食嘢嘅話咧，都仲可以接受嘅。本來咧都諗住嚟呢度輕鬆下㗎，點知道咧我變得更加有壓力喺度住完之後同埋房入邊咧就每人先得個1支牙刷咁呢個我都覺得正常嘅。同埋咧綠茶都係每人1包嘅啫另外咧前台咧淨係提供呢個剃鬚刀嘅，冇其他嘢攞㗎啦所以佢就覺得咧非常之唔好呢間酒店咁佢就覺得呢間酒店咧就應該改善一下啲餐飲質素啦，同埋加強對呢個外籍員工嘅服務培訓嘅。嗱，其實咁樣講我自己就外國人嚟嘅，同埋咧我見慣咗好多，因為咁樣講，即係好似你嚟咗日本之後咧，你會覺得佢哋服務咧係好過好多其他唔同嘅國家嘅。係真係我意思好係咩咧？佢哋係好即係有一啲嘢唔使做，佢哋都做埋，係做突咗咁所以咧，尤其啦講緊係呢個70年代、80年代、90年代頭嗰啲人佢哋係慣咗呢種 service 嘅，所以咧佢哋而家咧就會覺得呢個年代嘅 service 咧係非常之差，唔合質素嗱，咁其實呢樣嘢咧，最近日本咧都係一個問題嚟㗎唔好話淨係呢間酒店咁樣啦，即係有好多地方都係，因為係請得好多呢個外籍人士做嘢啦，特別係酒店係請得最多㗎而家係哇！你真係好似我尋日住嗰度，成棟都係呢個印度人嚟嘅喎，唔係我意思，執嘢嗰啲又係前台又係總之全部都係印度人嚟嘅。而家咧就有好多人話啦即係啲外國人嘅員工咧就做唔到呢個日本人嘅 standard
同埋咧嗱，我唔係淨係話外國人嘅，就係話後生嘅日本人員工咧，都係做唔翻以前嗰種 standard 嘅，咁所以咧有好多比較上咗年紀嘅人咧，就會好多投訴啊，即係會覺得咦點解會咁樣做㗎？你點解你啲態度咁樣㗎？即係點解同70年代80年代嗰啲好唔同㗎咁樣啦？嗱，我呢一集咧就唔係話邊方面啱咁樣嘅，我就係想問下大家，你哋以前有冇嚟過日本玩咧？即係我意思講緊即係20幾30年前啊！你哋嗰陣時經歷過日本嘅 customer service， 同你而家再嚟日本咧，係咪真係咁大分別咁唔同咧？咁我想問一問大家啦。嗱，咁因為咧，我個朋友啦，佢阿媽啦嚇，日本人嚟嘅，咁佢都話啦嚇，而家咧日本咧嗰啲服務水準咧，真係同以前咧好唔同嘅嚇。咁所以咧，佢都好失望啊，同埋佢話而家出去食嘢咧都冇一間好食嘅，完全冇得比喎。另外咧，就係我有另一個屋企，即係我屋企人啦。咁佢有個朋友咧，就係香港人嚟嘅，咁就成日都去旅行㗎啦。佢係唔知20幾30年前開始好中意去日本嘅，成日都去日本，年年都去一次嗰啲咁樣嚟嘅。但係咧，佢話到差唔多呢10年左右啦嚇，佢越嚟越少去啦，因為佢話咧好多嘢都變咗啊！即係佢話入到去咧做嘢嗰啲咧已經講緊係可能話50% 都係外國人啦即係 serve 你嗰個變咗越南人啦咁樣啦，咁同埋咧啲態度咧就越嚟越差啦嚇，同埋所以佢話咧就越嚟越唔中意你啦，覺得都唔係以前咁樣啦嚇。不過日本咧真係少子化得好犀利，即係好似我前幾日啦就去咗一間沖繩嘅好出名嘅牛扒屋啊，嗰啲 franchise 嘅牛扒屋啦嚇。咁你梗係 expect 係即係我唔係話乜嘢，不過你都會 expect。係日本人啦，係咪？咁但係咧入到去咧，你知唔知咧係嚟 serve 我嗰個咧係印度人啦，又係印度人啦。咁跟住咧，我及到廚房咧，全部都係印度人嚟嘅。我唔係話佢煮啲嘢唔好食，不過即係你視覺上會覺得，咦？我唔係喺日本嘅咩？點解？即係我唔係諗住食啲日本嘅地道嘢，應該係個日本人煮俾我咁樣，即係我會咁樣諗咯。即係唔話佢煮得唔好食，不過就有少少失望咁樣啦嚇。咁同埋而家咧入去好多地方都係嘅，即係好似你話壽司店咁你會都見到好多整緊壽司嗰啲咧就變咗越南人咁樣嘅咯喎。咁你話咦？點解唔係日本壽司即係壽司師傅整俾我食嘅咁啊？即係唔係話佢哋唔好，但係望上去就好似點解嘅咁樣啦咁。咁我想問下有冇朋友你哋日本嘅時候咧，你可能入咗一間好出名嘅壽司店啦，或者你去邊度都好啦嚇。咁點知你發現咦？點解 serve 你嗰個唔係日本人嚟嘅？咦？點解係講越南文嘅？點解即係佢會同其他同事講嘢，又變咗講越南文啊？講呢個印尼話咁樣嘅。咁又或者係講呢一個印度話咁樣。咁你哋即係嗱，我好真心咁樣講啦嚇，就話其實你哋介唔介意？即係我講真嘅，其實你哋介唔介意嘅咧嚇？咁今日都係純粹同大家吹下水咁樣啦，因為我嚟咗呢間酒店睇到個 rating 咧，咁我睇完佢篇嘢之後，我其實有少少覺得係咪因為對方係外國人，所以佢先至咁在意咧嚇？定係不過我都明嘅，佢確實嗰個人即係佢講到即係佢咁樣講嘅話啦，又真係有啲問題嘅嚇，即係好似咁樣嚇咁樣托住個腮，即係就叫你喺度喺呢度喺度 order 咁樣，即係嘢都唔同你講嘅，咁又確實係冇乜禮貌。同埋我睇上網咧有好多留言啦，即係可能有啲片就係講呢個外國人喺日本度做嘢嗰啲咁樣啦，即係有好多呢個日本人留言咧都係話哎呀嗰啲即係有外籍人士喺入邊做嘢嗰啲咧，我都唔想去㗎啦，唉，一陣間又聽唔明佢哋講嘢，又擔心佢哋嘅維生有問題咁樣啦嚇，即係有好多啲咁樣嘅 comment 嘅，即係佢哋唔會講出嚟嘅，佢哋會打出嚟咯，而且打出嚟咧都非常之即係你睇完之後都會有啲唔舒服，因為自己都係外國人啊嘛，係咪？係純粹同大家係咁意吹下水咁樣啦嚇，我都冇乜點樣組織嘅不過話俾大家聽，而家日本咧真係好多外國人做嘢
做嘢，我意思唔係 office 嗰啲啦，即係我意思係食店啊嗰啲咁樣啦。咁即係其實講真，大家嚟旅行都會見好多㗎啦嚇。咁即係都想問下，究竟大家嚟日本旅行，你哋會唔會真係好 expect 話serve 你嗰個係一定要係日本人咧？你哋介唔介意話係其他種族嘅人咁樣咧？即係我都想問下大家嘅，即係了解一下咯嚇。咁你問我介唔介意呢？其實 depends 啦，一啲地方啦嚇，即係如果你話普通食嘢出去見到都冇乜所謂嘅，但係如果你話去一啲比較傳統啲嘅地方呢，即係你 expect 應該係日本人師傅嘅，但係點知 turn out 唔係嘅話呢，就有少少咁樣咯，即係好似你去中國酒樓入邊，但係有個鬼佬煮嘢俾你食咁樣，即係咁你會點樣諗咧？雖然唔係話佢可能煮得好食，但係硬係有啲怪怪地咁啊！我都唔知啊！好啦，唔講啦，我要去大浴場嗰度沖涼啊！首先係咁先啦，下次再傾啦，拜拜。